日我哋嚟到華發雲璽呢一個項目啊，咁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海景嘅單位嘅。咁咧，首先我入到嚟呢度咧係一個磚梯入戶啦，都係符合翻我哋一個豪宅嘅一個標準嘅。咁依家今次睇呢個係140方嘅一個戶型。咁睇翻入門口呢度咧，我哋係大全屋精裝修嘅，可以見到我哋門咧都係非常之厚嘅，做翻個裝甲門嗰個設計。咁入到嚟嘅話咧，可以見到其實因為我哋呢華發雲璽呢個屋苑咧，佢係一個一字樓設計嘅，所以佢其實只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通風啦，就做唔到南北對流嘅景觀嘅，所以我哋基本係南面係一個景觀。咁入門口呢度咧，我哋發展商咧係做咗個鞋櫃俾我哋嘅，包括全屋嘅呢個智能家電嘅控制啦，同埋一個模式嘅設計。咁呢邊咧入門口係做咗個衛生間啦，不過美中不足嘅就係呢個衛生間咧，其實佢係唔係好實用嘅，因為佢係冇裝呢個鏡喺呢度嘅，梳洗嘅話咧可能就會比較麻煩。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整個戶型嘅一個核心嘅位置啊，我哋嘅廚房啦、餐廳同埋我哋客廳嘅。咁我睇翻我哋廚房呢邊其實都係做得比較大，佢出邊有一個地方係設計俾我哋可以洗衫啦，同埋呢邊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景觀嘅。咁呢邊其實係一個生活陽台改造出嚟嘅。咁我哋發展商帶裝修嘅情況下咧，佢都會做埋俾我哋嘅。咁睇翻我哋嘅一個廚具啊，呢啲三件套佢都係有俾翻俾我哋嘅。咁係做埋一個島台俾我哋啦，不過呢個島台可能偏細少少。咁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同埋我哋書房，可以作為一個小書房休息嘅一個空間啦。其實咧華發咧係比較擅長於拆一間房去俾我哋融入埋我哋客廳嘅一個設計，但係其實空間唔會話特別大咯。咁具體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咩嘅一個功能咧，就睇翻我哋自己嘅需求嘅。咁我哋呢個廳呢邊咧係做咗一個4米幾差唔多5米嘅一個廳。咁可以睇翻，雖然我哋係海景嗰個單位啦，但係其實嘅話佢嘅露台唔算特別大。景觀嘅話咧係南面望海嘅，可以見到我哋係見到呢個港珠澳大橋係非常之近，5分鐘嘅一個距離就可以翻香港啊，差唔多係咁樣嘅一個路程。咁因為露台比較細嘅情況，所以其實呢個海景咧喺客廳呢度咧，其實坐住係睇唔到嘅。咁相對有啲遺憾咯。咁因為佢拆咗個房嘅原因啦，咁我哋呢個140方其實佢係做咗3間臥室俾我哋嘅。咁呢個係一個客房啦。咁客房都係向南嘅，可以見到我哋大面積嘅一個飄窗睇海。咁呢邊咧，我哋係做咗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兒童房就係向北。咁其實我哋呢邊因為係單邊戶嘅一個原因啦，所以見到我哋係北面嘅一個房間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海景。咁最重要就睇翻我哋個主人房啦，因為我哋買豪宅嘅話，主人房其實佢嘅一個設計係最重要。咁可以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呢度咧，係做咗兩面嘅一個飄窗俾我哋去睇一個海景啦，南面睇海景，同埋我哋東面睇海景嘅。咁相對美中不足嘅就係呢度中間會有一條柱會擋住我哋，但係東面嘅海景咧都係比較靚。咁再睇翻我哋整個呢個主人房嘅一個收納情況，可以見到我哋衣櫃咧其實尺寸係比較細嘅，就算我哋做到嚟呢度咧相對嚟講都唔係特別夠用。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衛生間，咁比較遺憾嘅就係做唔到浴缸俾我哋啦。咁如果對於一啲香港嘅朋友，如果想買豪宅，去到呢一個400幾萬嘅一個價位，如果冇浴缸嘅話，就會相對比較遺憾。咁今次就係我哋整個一個140方戶型嘅一個介紹啦。咁呢個華發雲璽呢個屋苑咧，因為佢面積比較細啦，咁只有2棟樓嘅，咁所以嘅話其他配套都係比較少。咁今次嘅一個睇樓嘅一個視頻就結束啦，拜拜。